Hello，各位你哋好啊！歡迎你哋嚟到我孔師傅甜言蜜語喎。今日有啲咩同大家分享呢？各位睇睇嗱，我呢度有個係咩㗎？呢個咧就係馬豆糕啦。因為咧我哋之前有啲視頻嘅朋友咧就話，孔師傅可唔可以做多啲唔同類型嘅中式糕點啊？咁樣我就嘗試下做多款俾各位睇睇啦。呢個馬豆糕我相信咧好多人都中意食嘅，係咪？但係咧我就加咗啲特別材料落去喎。因為啱啱有朋友咧就送咗啲呢個叫做班蘭熱粉啊。佢喺呢個海南島買翻嚟俾我㗎。咁我希望咧嘗試下睇出嚟係咩效果啦。咁我咧就用咗個班蘭粉做呢個馬豆糕希望大家會中意。咁我而家佢咧就去準備下啲材料啦，同大家一齊分享。你聽見各位做我哋馬豆糕啦，個材料最重要當然係馬豆啦。馬豆又知唔知係咩嚟嘅咧？咁其實馬豆咧就係一啲黃嘅豌豆啦，或者係荷蘭豆喎。咁個做法咧其實好簡單嚇。首先我哋要將個馬豆浸一晚洗乾淨佢浸一晚。咁跟住咧我哋就攞去煲噶咯喎。咁我哋有啲馬豆啦，呢個咧大個兜咧已經浸咗，細嗰啲都未浸。浸完咗一晚之後咧就發脹咗啦，大約1倍嘅大細度啦。浸完之後咧咁我哋咧就倒咗啲水佢另外咧就煲一兜大滾水啦將啲馬豆倒埋落去一齊煮喎。咁而家咧我哋煲咗兜滾水啦我哋就開始係落埋啲馬豆落去一齊滾，一路滾一路煮。做呢個過程咧我哋需要大約係煮1個鐘左右啦。1個鐘應該差唔多啦。咁呢個過程裏邊咧我哋要滾佢大約半個鐘啦，跟住咧就冚蓋焗佢10分鐘。好啦，咁有啲朋友咧就會話：喂，孔師傅咁麻煩，有冇快啲嘅方法㗎？咁其實咧，我哋可以用氣壓煲嘅咁氣壓煲咧，咁大約係烚佢，大約係半個鐘咯差唔多㗎啦我呢個方法咧係正常嘅煮法嚟嘅啫。呢個步驟咧，我哋咧就會係做2次嘅，加埋咧就1個鐘總之我哋煮佢半個鐘，就冚蓋10分鐘焗佢，跟住再煮佢半個鐘，再冚蓋焗佢10分鐘。咁個做法咧，嗰啲馬豆會快腍啲。咁好快做完呢個步驟啦，跟住大家見到啦咁經過我哋呢個步驟咧，個馬豆咧同啲水分咧完全混合晒啦。咁見到啦我哋試一試撳落去一撳落細力，佢已經係化開嘅咁先至可以㗎。如果硬咧就好難食㗎。跟住落嚟，我哋做一個麵糊嘅部分咯喎。咁我首先介紹下我哋呢個麵糊有咩材料，有清水啦，有鮮奶啦，咁就砂糖啦。咁另外咧呢一兜咧就係椰漿啦，同埋呢個鷹粟粉啊。仲有就係我朋友送俾我嘅班蘭熱粉啦。好啦，咁個做法咧就係將啲奶咧同埋啲水一齊混合咗佢，再加埋啲砂糖落去啦。咁呢幾樣嘢混合咗之後咧，我哋咧就要攞去煮滾佢咯。好啦，我哋而家就開火啦，記住係煮滾佢先。好啦，另一邊咧，我哋將呢個粟粉同埋嗰個椰漿咧撈咗佢先，做一個粉漿咁好簡單椰漿同埋鷹粟粉一齊撈勻佢。攪滑咗之後完全冇粒搞到好似而家呢個手勢咁搞到好勻盡啦。好啦，咁當嗰啲個奶類嘅嘢咧煮滾嘅時候咧，我就將嗰啲粉漿撞落去一齊煮咯喎。見到個椰漿同埋啲鷹粟粉好滑啦。好啦，奶開始滾啦，我哋咧就要慢慢倒落去咯喎。攪佢啦慢慢落未滾就要開始倒落去慢慢煮倒咗落去嗰個鷹粟粉個粉漿啦倒晒落去嗰個奶裏邊啦就慢慢煮較翻用中大火慢慢煮，唔好大火如果大火好易會黐底㗎，一路攪一路煮好啦，攪到佢滾起咗啦，要滾透見到有 bubble 㗎一路攪一路滾。好啦，滾透之後咧我哋要熄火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就撈啲班蘭
醃粉去一齊啊！我哋大約係倒1/3出嚟啦個粉漿嘅1/3啦，將啲班蘭葉咧就倒落去嗰個細兜裏邊啦，開咗一個班蘭嘅味道嘅粉漿先咁就少少嘅啫，冇需要太多我哋呢個時候咧就做一個雲石嘅效果好啦，咁將呢個班蘭葉嘅粉漿咧整好咗啦，將馬豆咧就撈咗落去先我撈咗落去嗰個椰漿裏邊椰漿麵糊裏邊細細力搞，唔好咁大力，因為咧馬豆咧已經係好腍噶啦好啦，跟住就落埋少少有呢個班蘭味嘅個粉團撈咗落去撈咗去之後咧，我哋就慢慢搞，就唔好搞勻盡咗係咁以撈佢令佢有少少幻彩效果就得噶啦。好啦，做完個步驟之後咧，我哋就要落模咯我哋就落咗細杯仔啦逐杯倒咗佢啦，就咁倒落去，咁有一個唔同嘅效果咁有啲雲石嘅效果綠色白色係咪好靚好啦，哇咁快倒完一杯杯啦咁呢個時候咧倒完咗之後咧，我哋攞去雪啦。咁大約咧燉一燉佢啦，當然應該平滑啲好啦，我大約去雪佢半個鐘至1小時啦，45分鐘乜都夠啦。總之凍咗佢就易甩嘅好啦，轉頭翻嚟咧甩咗佢，就同大家做一個試食睇睇咯噃。好啦，各位我哋呢個馬豆糕咧就好快完成啦。我哋呢個咧係班蘭椰汁馬豆糕好快就完成咗啦，係咪咁其實做呢個馬豆糕最重要嘅就係烚嗰個馬豆啦記住馬豆真係好嘥時間去烚㗎我而家就浸咗1晚啦已經咁但係咧烚出嚟都可以，都唔係太過腍要烚耐啲最少1個鐘咁我就比較好啲啦好啦，另外咧記得啦，我用班蘭味啦我記住用啲班蘭粉啦，呢個咧係朋友送俾我班蘭粉嚟嘅我嘗試下用嚟做啲效果因為班蘭粉喺出邊咧係比較難買啲嘅咁如果你揾唔到班蘭粉咧，可以唔落得噶好啦，咁而家就試食睇下咩味道咯哇哇好香班蘭味馬豆又好腍椰香又夠個質感又唔差，爽爽腍腍咁幾特別㗎個味道哇係咪你話唔得嗰個粟粉同水嘅比例啱啱好先做到咁嘅效果咁其實做呢個班蘭馬豆糕咧，整完之後咧擺喺雪櫃咧可以擺到3、4日嘅咁只係擺喺雪櫃咋。當然啦，整完之後1個鐘頭後就應該食得㗎啦。而家擺喺雪櫃雪硬咗咁越新鮮食就越靚啦。當然因為擺耐咗自然就會係流失水分，效果就爭啲啦咁所以咧最緊要新鮮食新鮮做最好1日內食晒最靚好啦，咁呢個視頻到此為止啦。個面嗰啲係新鮮椰絲嚟嘅咁你買到新鮮椰絲咁擺少數啦，做裝飾嘅啫即係忌廉落去，唔使咁單調嘛咁我仲有咧，我哋做一個雲石紋出嚟嘅效果又有少少變化啦咁希望大家會中意咯好啦咁下一次咧睇下啲咩新嘅同各位再介紹下，同大家一齊分享，拜拜。